本音頻為機智匯集有限公司所擁有，受版權法例保障，嚴禁翻錄。本音頻為機智匯集有限公司所擁有，受版權法律保障，嚴禁翻錄。This audio recording is the property of Organic Vision Limited. It is protected by copyright and all rights reserved. No unauthorized duplication is allowed. 大家好，好掛住大家喎吓，有啲好耐冇見吓，咁啊有啲咧就啱啱同我一齊去旅行喎吓。頭先見唔見得我嗰個 wallpaper？ 係啦，呢個就係我個 wallpaper 啦，咁係好靚。呢個邊度嚟嘅咧？咁呢度咧就係凡爾賽宮，咁所以咧就係法國巴黎，仲係嗰啲皇帝住嘅地方。咁所以咧，你話開唔開心咧？咁我諗我最難忘咧就係行凡爾賽宮個公園。如果大家咧會見到 Christian Dior 嗰個新嘅廣告，有冇見過啊 ？Dior 個新嘅廣告，嗰啲模特兒咧出入咧，全部就係嗰個凡爾賽宮個公園。我記得嗰棵樹，我又記得嗰啲環境，咁所以咧就係非常之開心。咁你哋有冇掛住我啊？間中行開係好事嚟嘅。咁俾大家聽啊，舊年咧就大概10月咧，咁咧就我需要行開，咁我咧就係要去美國啊，有好多嘢要做。咁但係咧就阿婆安排唔到時間，咁所以咧我就一個人去嘅，係啊，一個人去，咁啊行開咗啦，係咪啊？咁跟住咧就我翻嚟啦，咁跟住咧我個女就同我講，佢媽咪啊，我同爹哋咧就去百佳啊、惠康啊買餸咧，跟住咧佢就覺得非常之煩，佢話煩到咧係好大壓力，咁所以咧跟住我翻咗嚟之後咧。阿婆就同我講，我都唔知你點樣做嘅，你點樣可以去買餸嘅？你點樣喺屋企咧係可以咁多嘢食嘅？佢話我覺得係好大壓力啊！咁所以行開好唔好啊？咁佢會點㗎？佢會發覺到咧，原來我有好多優點㗎喎，因為我唔喺度嗰陣時，咁所以都係間中係好事嚟嘅。咁啊，今次呢個旅行咧，就咁你見到阿婆喺度啦。咁所以我哋成班一齊去嘅。咁我哋咧就係公司咧就係每一年一次咧，就會舉行一個即係旅遊嘅獎勵嘅。咁呢個旅遊嘅獎勵咧就係舊年舉辦嘅。咁咧就係舊年2011年啦，1月至12月嘅。贏到獎勵咧，就請你去邊啊？巴黎，同我一齊去凡爾賽宮。咁所以咧就有幾位朋友有出席啊，我哋啱啱咧就有機會分享過，但唔緊要。如果你話我錯過咗禮拜一嘅分享，嚟緊咧我哋咧就係今個月尾27號星期五晚咧，我哋會有一個頒獎夜，咁到時咧又可以分享翻㗎吓。咁所以今日咧就唔係分享我嘅開心吓，咁但係都同大家去一齊感受下嘅。咁啊今日講翻咧就係我哋今日嘅話題。咁啊。我今日預備即係呢個資料嘅期間咧，咁我咧就諗下，真係嘅。有時咧，我哋係要損失一啲嘢，失去一啲嘢咧，就先至識珍惜嘅。就好似頭先嗱，我比較熱，我開呢個門先啦，等入邊啲冷氣都出埋出嚟。OK， 咁咧就即係有啲問題出現咧喺身體上邊咧，人又會珍惜啲嘅。係咪啊？通常年輕人識唔識珍惜健康㗎？點解啊？冇病冇痛冇事，係咪啊？唔瞓覺都可以冇嘢嘅，咁啱啱。咁但係咧就係可能踏入年紀大少少啦，失去健康啦，某啲嘢咧就開始出現一啲問題咧，咁你會點啊？你會發覺到咧係好辛苦，你會發覺到好唔方便，跟住咧你就會點㗎？你會更加珍惜健康。咁所以有少少失去咧，我覺得係好事嚟嘅。但係如果等到已經失去晒咧，就真係好慘。有時咧就翻唔到轉頭，啱啱。咁所以今日所講嘅話題咧，就同我哋嘅身體邊度有關咧？肝臟。咁大家知道咧，我哋 OV 嘅產品咧就係講 organic 嘅。但係除咗講 organic 咧，我哋成個公司嘅產品理念咧，
建基於咧就係一套排毒嘅產品，有機嘅排毒，所以 OV 有機嘅排毒嘅產品。咁同我哋成個身體嘅器官嚟講，同邊度掛鈎咧？咁大多數人一諗起排毒咧，就諗起衝去廁所，跟住點啊？就射咁，即係佢覺得呢啲叫排毒啦。咁所以佢就覺得排毒咧就同咩有關㗎？即係唔好便秘要屙嘅，咁就叫排毒啦。咁呢個已經係好 out 嘅嘢嚟㗎啦。所以希望大家咧就可以提升自己嘅知識，係嘛？所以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一啲知識，有少少咧可能咧你會覺得好複雜，或者係好似讀緊大學堂咁。但係俾啲耐性啦，因為當你明白，你就會更加識珍惜你嘅身體。你亦都可以，如果中意幫人嘅咧，你可以幫到人。咁所以咧就要落少少功夫，希望同大家去分享呢一樣嘢。咁所以喺我哋成個身體入邊，原來如果你話排第一位，佢嘅工作就係同我哋成個產品理念有掛鈎嘅咧，就係我哋嘅肝，就係我哋嘅肝。咁點解咧？我哋上個月咧就會舉行過我哋同樣嘅會議咧，我哋每個月一次。咁我哋講及到呢一樣嘢，就係肝臟嘅健康係好需要做一個動作嘅。咁呢個動作叫咩？排膽石，係咪？就唔好等到係全部鈣化晒啊啲石，跟住醫生話你要開刀啊，成嚿會攞出嚟啦。原來我哋好自然咁樣可以將啲膽石咧排出嚟嘅。咁呢個就上個月講過。咁你記得咧，我哋當時講嗰陣時咧，都有簡單講及到咧，就係其實我哋嘅肝臟會做啲乜嘢嘅。咁今日咧就講及到咧，就已經有出咗事啦。上次咧膽石未必係好嚴重嘅事，因為未去到好嚴重。但係今日講呢個話題咧就叫脂肪肝，聽得多唔多？知唔知咩嚟㗎？邊個知咩嚟嘅？知，因為點解？試過係啦，咁即係試過咧就即係好有感受㗎吓。咁你哋有冇咧？唔知吓。咁我哋想咧就首先翻啦。咁因為今日都有啲新朋友，其實我哋嘅肝臟咧喺我哋成個身體入邊咧好重要嘅角色，佢係第二個最大嘅器官。好啦，考試題，邊個係第一個最大嘅器官？心臟、皮膚。好啦，咁咧就邊個啱？皮膚。係咪好得意啊？身體嚟㗎，但係你自己知唔知你自己身體㗎？好多人用好多時間讀好多書，係咪啊？目的就係要考試成績好，讀完之後咧就唔記得晒啲嘢。咁但係咧就係我哋呢啲知識咧，希望你知道唔使考試嘅。但你最大得益係邊個？你。所以我哋嘅身體唔講皮膚咧，就係原來內臟嚟講最大最重要就係肝臟。咁所以係咪要處理佢咧？係咪？咁我哋嘅肝臟咧喺邊邊咧？右邊、左邊？你係右手定左手寫嘢嘅？右手，右邊。摸唔摸到自己條肋骨？摸到肋骨，摸入去，感唔感覺到？喺個肋骨下邊入去。你話入唔到，入到嘅，太多嘢喺度啊！咁嗰個咧，你摸緊嘅咧就係我哋嘅肝臟，痛唔痛啊？希望唔好痛啊，痛就大件事噶啦吓。好啦，咁呢個就係我哋嘅肝臟。咁肝臟咧就大概8-9寸吓，直徑，咁跟住高度咧就係5-6寸啦吓，深度咧就3-4寸咁。咁幾重嘅咧？視乎你嘅人幾大啦吓，2磅半至5磅嘅，即係呢個一般人你知道啦吓，一個5尺高，一個6尺高，係爭少少嘅，係咪啊？咁究竟佢做咩嘅咧？點解係咁重要咧？咁呢個係翻上個月嗰啲知識嚟嘅。咁原來我哋嘅肝臟咧係做好多唔同嘅工作嘅。咁呢度就係寫晒英文，我盡量簡化佢譯中文啦。咁佢咧就係其實原來係幫我哋咧做一個運輸嘅，輸送晒咧佢係拆件啊，將啲營養啊、荷爾蒙啊、酵素咧就搞掂咗之後咧，就係運送去唔同嘅地方。
幾多嘢佢會做啊？哇！原來喺我哋嘅身體入邊咧，有好多化學物質嘅，包括咩？好重要嘅荷爾蒙。咩叫荷爾蒙啊？嗱，你可能唔知咩叫荷爾蒙，但你諗一諗，你有冇聽過一啲人咧有問題，佢睇醫生，咁醫生就話佢你內分泌，明內分泌即係咩啊？荷爾蒙乜嘢啊？出咗問題，失調咯。即係太多太少，總言之出咗問題。OK， 咁所以重唔重要啊？請問你呢一個肝臟，佢負責製造荷爾蒙喎，即係佢做太多，咁你就會點啊？內分泌失調就過多。如果製造唔到，你就內分泌失調太少。咁所以咧，一個好大嘅即係好似疾病叫內分泌失調咧，原來同我哋嘅肝臟有關嘅。咁所以個肝係非常之重要。好啦。大家聽過咧，就係我哋嘅身體入邊咧係活嘅細胞嚟嘅。咁我都以為活嘅細胞同埋冇生命嘅細胞其實有咩分別嘅咧？咁你屋企有冇啲塑膠嘅盆栽啊、花啊、假嘅有冇啊？有冇生命噶？所以唔會變壞噶嗬，唔會變黃啊，唔會噶。好啦，有冇真正嘅盆栽？嗱，如果你喺街市或者喺邊度花店買咗啲花翻嚟，真嘅花，擺落水度，佢會唔會生長？未開可能佢會開，係咪啊？點解佢會開嘅？冇錯啦，有生命。咁其實有生命同咩有關呢？酵素。所以當一啲有生命嘅嘢咧變壞咧，即係佢充滿乜嘢啊？酵素。所以蘆薈你估多唔多酵素啊？嗱。蘆薈切完之後擺一陣會點㗎？變黑嘅。點解啊？因為佢好多酵素，佢好充滿生命力嘅。睇唔睇明？所以我哋人體咧係充滿生命力嘅。我哋嘅細胞係充滿生命力嘅，除咗死細胞，明唔明？咁所以咧，我哋嘅細胞入邊有好多酵素。咁邊個負責製造酵素啊？肝。咁所以肝唔夠酵素製造去運輸去全身體度。咁我哋嘅細胞咪缺乏呢啲嘢咯，咁啲細胞都生存到嘅，佢有少少死下咯，係咪啊？仲有我哋嘅肝臟咧，原來會儲藏營養素，例如乜嘢？啲維他命、一啲礦物質，例如維他命 K 啊、A 啊、D 啊、B12，素食者記住 B12 儲藏幾耐話可以？幾年嘅 B12嘅量喺嗰個肝度，所以如果你嘅肝唔健康，你話佢可唔可以儲到咁多咧？咁係咪可以附帶影響你係可以缺乏 B12？缺乏 B12又會貧血，又會好多問題，係咪啊？咁所以係個根源係邊個？就係個肝啊！咁仲有嘅，個肝好叻嘅，因為所有嘅血係經過佢嘅。咁如果血入邊有冇血糖噶？好啦，有血糖，佢覺得太多啦，唔中意，佢會點樣做？佢會做嘢，佢就將啲血糖咧變成一啲叫做 glycogen， 咁佢咧就係可以將佢咧就係儲喺肝臟度嘅。咁儲咗之後有咩好啊？如果你霎時需要一啲能量即時用嘅，佢就放出嚟，等你可以即時用到嘅。所以通常嗰啲運動員咧就好中意咧儲藏 glycogen 喺佢嘅肝度，因為當佢要去跑當個比賽咧，佢就即時有嗰種爆炸力嘅，就喺嗰度攞嘅，個身體可以做到嘅。咁所以簡單講，個身體個肝係咪亦都係間接控制緊你嘅血糖？重唔重要啊？血糖？血糖出現咗問題叫咩病話？冇錯啦。咁仲有嘅個血糖咧嗰個肝臟咧亦都會產生一啲叫做球蛋白，同埋咧就係丙種球蛋白。咁啊呢啲咩嚟嘅咧？咁佢哋咧都係負責即係幫助我哋嘅免疫系統嘅一部分嚟嘅吓。肝同免疫系統有關嘅 ，yes。咁入邊咧亦都會製造蛋白質，咁跟住咧就係製造咗蛋白質有咩好處啊？請問你有冇試過損傷自己啊？損傷自己，你咩都唔搽都好啦，你懶到死咁，會唔會都好返噶？靠咩噶？自己身體咯。咁邊度啊？即係邊個幫你去紮個傷口啊？邊個製造嗰啲膠布俾你啊？肝臟。簡單講，聽唔聽得明？
就好似呢度所講啦。咁佢亦都可以幫助我哋，如果個傷口流好多血嘅，有冇試過啊？用紙解親有冇試過？起碼其他嘢冇講，紙都可以解傷手，有冇試過？流唔流血？咁繼續流血，你要繼續做嘢，啲紙就充滿你嘅血跡，唔係血書嚟嘅，所以唔需要。咁你希望佢停咗佢嘅，咁佢邊個負責令到佢停咧？咁當然你可以撳住佢，或者你可以包紮一個繃帶或者咩都好，係咪啊？但係都要靠你嘅身體自己製造呢啲物質，佢就幫你去停血嘅。哇，好重要啦，就係同我哋成個身體理念有關，成個 OV 理念有關嘅。肝臟咧係好重要，好重要，係清潔我哋嘅身體嘅毒素啊！即係意思乜嘢咧？即係好似我哋諗下咧，就係如果我哋有啲而家全世界咧好關注到嘅，好多人中意用電子用品，電腦多唔多？用到咁上下，你有冇發覺電腦係冇用嘅？跟住咧好慢，跟住成日死下，跟住你會好猛，跟住你會作一個決定。好容易嘅係咪？好，買個新電腦，唔愛呢個，掉咗佢。你有冇諗過掉咗佢去咗邊噶？有冇諗過啊？嗱，呢個係其實即係全球係關注嘅，即係環保人士關注嘅一個話題。電腦入邊有好多物質咧，係非常之咩啊？毒嘅。咁邊個處理好咧？咁佢哋咧就會運送去一啲比較貧窮嘅國家，咁啲人咧就即係真係手套都冇嘅，佢哋就會拆件嘅，用得嘅就翻用，翻唔用得就即係處理咗佢。但係佢哋係咪真係識處理咧？咁呢個都係一個爭議嘅問題。咁所以嗰啲有毒性嘅嘢點處理咧？佢哋要諗，其實佢哋可以攞肝臟嚟借下鏡，個肝好特別噶。好毒嘅嘢咧，都係有結構噶嘛，化學結構黐埋唔同嘅嘢噶嘛，佢就可以將佢點啊？拆到每一個物質成為咗單獨件啊！聽唔聽得明？當佢係單獨嘅情況之下咧，就冇害處嘅，咁佢就可以成為咗嗰樣物質就冇咗毒性啊！聽唔聽得明啊？原來咁奇妙喎，我哋個肝臟，咁所以有毒嘅嘢咧佢都可以處理到嘅。咁所以有啲人就同我哋講過嘅，佢話使咩排毒啊？我哋有個肝，佢會幫我哋處理嘅。其實佢講得啱唔啱啊？哇！你要欣賞呢個人，即係佢有知識，但係佢就係可能有啲脫節啦，同時事脫節。點解咧？今時今日嘅毒性嘅嘢係多過以前定少過以前啊？所以好可憐嘅肝臟咧，即係做得好辛苦。佢勤唔勤力㗎？好勤力㗎，每日做24小時，一個禮拜做足7日，一年做足365日，做咗幾多年咧？你幾多歲啊？你諗下係咪啊？好勤力啊！嗬，咁所以變咗咧，就係話我哋有啲嘢改唔到。例如我改唔到空氣質素嘅，我都要呼吸嘅，係咪啊？但係有啲嘢我可以幫一幫手，等佢個負荷冇咁大。咁間中咧就係要排毒嘅，但係間中咧我哋都可以培養新習慣，就係起碼減少佢嘅負荷，因為佢嘅負荷少啲咧，佢就可以幫我哋做好多真正排毒嘅工作啦。所以你見唔見我將個洗衣機放喺度？希望你諗下，我哋嘅肝臟，你就諗起而家洗衣機咧喺度清潔晒我哋啲細胞吓。好啦，但係最後啦，就係原來我哋嘅肝咧，亦都要製造膽汁。知唔知咩叫膽汁啊？你有冇試過嘔啊？有冇人形容過嘔到點啊？黃膽水都出埋嚟，咩味㗎黃膽水？咩色㗎？似唔似啊？原來咧，當我哋形容黃膽水都出埋嚟咧，其實都係啱嘅。黃膽啊嘛，膽係咩啊？膽汁。乜膽汁可以由個胃嗰度出翻嚟嘅？可以嘅，因為其實一條路落嘅。點樣一條路落啊？你個口跟住落邊？個胃落邊？小腸，個小腸去邊？大腸，個大腸喺邊？出翻嚟，行咗個 round 之後出翻嚟，係咪啊？中間咧
原本一個方向去嘅，哇！如果反方向好唔好啊？好大件事嘅。如果個胃反方向開翻門咧，就有好多胃酸掉上嚟我哋嗰個咩嘢食道，搞到個食道好乸，就好多事問題。如果我哋嘅小腸啊，你知唔知個膽汁喺邊度出㗎？就係我哋嘅胃同埋小腸中間嗰度，即係佢離開咗個胃咧，咪進入小腸嘅，就係嗰個位置啦，12指腸個位置度嘅。咁原來咧就係膽汁分泌出嚟嘅地方，咁所以佢可唔可以翻轉頭咧？係可以翻轉頭嘅，所以你會嘔到佢出嚟嘅，即係個關鍵就喺嗰度啦。好啦，翻嚟先，咁個肝同呢個膽汁有咩關係咧？個肝好叻嘅，佢咧就喺度幫你處理毒素，處理嗰陣時咧有啲嘢佢處理唔到，佢會點樣做？拆到已經都好細件啦，都有傷害力嘅，佢會點？掉咗佢，喺邊度掉好咧？個肝佢喺邊度掉嘢嘅咧？膽汁，佢靠膽汁噶，因為點解啊？膽汁去小腸，小腸去大腸，大腸離開邊度？聽唔聽得明？呢個係佢嘅原理嚟嘅，你逆唔到嘅，佢係咁樣做嘢嘅。咁所以咧，太多膽固醇咧，佢又掉落膽汁；太多毒素，佢又掉落膽汁。總言之就掉落去啦，咁就 expect 你做嘢嘅。咁但係如果搞下，膽汁越嚟越多毒素，你可唔可以想象啲膽汁會點㗎？好結嘅。大家知唔知我哋嘅肝嘅究竟製造幾多膽汁㗎？每日你有冇諗過呢個話題㗎？1公升至1.5公升。咩叫1公升啊？你望下嗰啲樽，每一日啊！係啊，乜可以製造咁多？係啦，我都唔知喎，但係原來係可以製造成公升，唔好話1點啦，要成公升嘅1公升嘅膽汁啊！咁所以咧，佢唔可以直出嘅，所以佢會有一個儲存位嘅。儲存位喺邊度啊？膽囊。咁但係儲存嘢擺得咁耐咧，佢會點㗎？好容易結㗎嘛。咁所以咧就係膽汁可以成為咗膽石。聽唔聽得明？咁所以咧就係即係嗰個原理就係咁樣啦。好啦，講咗咁多樣嘢，好好喎，嗬，識唔識欣賞佢未？你唔使佢出事先欣賞係咪啊？2種方法㗎吓，一個就等你出事你先欣賞佢，一係咧就係你去認識佢啦。所以咧佢咧就係成個即係肝臟咧入邊咧有好多通道嘅。你諗下佢做緊幾多樣嘢，全身嘅血都要經過佢，跟住佢處理佢，製造佢，拆件，哇！即係咁多樣嘢，跟住咧就將啲唔等使嘅就掉落膽汁，等啲膽汁處理咗佢，即係走，即係佢就喺度不停咁做嘢。咁所以你諗下，佢每一條管係咪要點㗎？要唔好有阻塞，唔好阻我做嘢，因為佢係不停咁做嘢嘅。你諗下，需要製造1公升嘅膽汁，佢做唔做嘢㗎？佢做非常之多嘅嘢，所以就唔好影響佢啦。因為一旦你嘅肝臟出現一啲阻塞，出現一啲細胞有問題，佢就好似骨牌效應咁啦。玩過未啊？骨牌效應砌過未啊？有冇發覺啲人可以砌完之後咧，只需要點啊？篤下佢，跟住你有冇見過有啲人咧可以成個地氈擺晒啊？即係佢哋覺得好好玩咯。呢啲就好玩，但係如果我哋嘅肝臟出咗事，佢影響嘅範圍幾大啊？影唔影響你嘅內分泌啊？影唔影響你？佢處理唔到毒素，咁佢唔做啦。咁啲毒素喺邊啊？喺血入邊，周圍浮緊，去到邊度啊？去到你啲弱點度，就喺度傷害你嘅身體。咁所以你可以想象，佢就真係只需要影響一個肝臟咧，原來你就可以影響全個身體嘅細胞組織嘅器官啊。咁所以其中一個話題上次講咗啦，就係膽石，今日唔講啦。今日講咩咧？脂肪肝。脂肪肝原來有2種嘅，第一種咧就係非酒精性嘅脂肪肝，第二種咧就係酒精性嘅脂肪肝。識唔識分啊？而家呢個啤酒頭你有冇發覺咧？就係好多人咧，即係諗起飲啤酒係諗起乜嘢噶？開心。啱啱你有冇見過啤酒廣告啊？啤酒廣告係點嘅？通常
好 happy 噶，成班人好 happy 啊吓，或者點噶？一開個啤酒咧，就邊個會出現噶？好成功啊！嗬，嗱呢個係乜嘢？媒體廣告，咦？佢有冇效啊？嗱，你睇呢個，呢個係事實。如果經常佢哋睇到呢啲廣告係咁嘅咧，佢哋就唔飲啤酒噶啦。咁所以我哋今日講俾大家聽咧，就事實。OK， 咁呢個就係個事實啦。咁酒精性嘅點解又會成為脂肪肝呢？咁原來對於個肝嚟講咧，酒精咧就係毒素，所以佢好傷嘅，所以佢就會將呢個酒精咧轉化佢，轉化冇咁有害嘅嘢。你知唔知酒精喺我哋嘅肝度佢會轉化成為乜嘢噶？首先轉化成為糖，跟住轉化成為脂肪，係咁奇妙嘅喎。因為記唔記得啊？我哋嘅肝唔中意我哋嘅血太多糖㗎。咁但係原來酒精咧，多唔多卡路里噶？有冇營養素噶？一杯啤酒有冇好營養嘅嘢噶？但好多卡路里嘅喎。啲人好得意喎，食嘢就會計卡路里啊！哇嘅飲嘢咧，有時唔諗㗎，但係有冇噶？有，而佢咧係流質。嗱，記唔記得流質咧？身體唔需要再消化嘅，直接做嘢嘅。所以佢一入咗我哋嘅身體咧，個肝咧就將佢轉化糖，跟住太多糖唔得咧，就轉化咧就係成為脂肪。咁所以咧飲酒嘅人咧就最容易有乜嘢？脂肪肝。原來就係咁樣嘅。咁今日我哋特別會講咧，就唔係嗰啲啦，因為你唔飲酒咪得咯。呢度有幾多人飲酒噶？我諗好大多數都未必係飲噶，係咪？咁我哋講咁非酒精性咧，點解佢又會成為脂肪肝呢？係咪啊？咁啊，根據澳洲嘅一個即係醫學嘅雜誌咧，佢就講啦，喺2004年7月，佢話咧就係非酒精性嘅脂肪肝咧，呢個疾病咧係非常之嚴重。佢嚴重到乜嘢？好似一個疫情咁樣啊！2004年，而家係2012年，即係幾年前嘅啫。咁點解佢會咁講咧？佢話因為喺1980年代嗰陣時咧，脂肪肝主要係咩人先至會有嘅咧？就係嗰啲飲酒嗰啲人啊，即係醉酒嗰啲人，佢哋先有脂肪肝嘅，其他人係冇關嘅，唔關佢事嘅。但係佢話今時今日就唔係啊，今時今日啊唔係啦。佢話乜嘢啊？有大概係 20% 2成嘅人喺澳洲同埋美國咧已經有脂肪肝啊！即係乜嘢啊？5個人，1、2、3、4、5，其中一個就已經有脂肪肝。咁我哋再數一個，再數，聽唔聽得明啊？就咁多人有脂肪肝啊！咁呢個唔係淨係一個國家，咁所以變咗點解會咁咧？咁而家講緊係脂肪肝咧，其實係乜嘢？你可能會想知係咪？咁我哋又唔想太複雜。今日已經下晝時間啦，下晝時間好容易點噶？我盡快講。簡單講咧，就係話嗱，呢個咧就係一個即係顯微鏡之下嗰個圖。咁咧就係呢邊咧就係講正常脂肪細胞肝臟細胞就咁嘅樣嘅。但係你留意咧，就係話脂肪肝咧就係好似俾脂肪入侵啊！我哋嘅肝臟嘅細胞，你見唔見有好多白色一笪笪嘢啊？肥膏入咗去，原來咧就係佢就係啦臘腸咁樣，冇食過。就變咗臘腸啦，係啦。咁所以簡單講咧，就係話我哋嗰個正常嘅即係肝細胞組織咧，就係開始咧就係有啲嘢取代緊啦。首先就係入侵先，慢慢咧就取代，咁咧就係由脂肪取代。請問你一個問題：脂肪細胞做唔做嘢㗎？嗱，肝臟細胞有乜嘢做先？有，好似屋企嗰個菲傭或者印傭係咪好多嘢做㗎？係咪啊？咁請問你脂肪細胞喺身體入邊做唔做嘢㗎？唔做嘢㗎，佢得一個功能嘅啫，就坐喺度。
咁你屋企係邊個人就只係翻到屋企就只係坐喺度嘅，邊個嚟嘅？冇乜生產性嘅，冇嘢做嘅，聽唔聽得明？但係佢會坐喺度，會得咗喺度。如果你屋企越嚟越多呢啲人坐喺度，你想象你屋企會點係咪啊？咁所以咧就係即係佢就係咁咯，因為咁多人咧就突然間坐晒喺度，咁所以咧我哋嘅肝臟咧因為太多咁嘅脂肪喺度啦，佢會點咧？發大，會脹大咗嘅，咁所以就係重咗嘅，啱啱？所以有冇聽過嘅？你個肝發大有冇聽過呢個形容詞？其實點解啊？冇錯啦，有好多脂肪喺度塞咗喺度。好啦，睇啲真圖啦。嗱，一個咧就好靚嘅、好健康嘅，即係肝臟啦。咩色㗎？係啦。咁隔離嗰個咧，黃冚冚嘅係咩啊？脂肪肝。OK， 呢個係人嘅，唔係動物嘅。OK。咁如果咧就係用嗰啲掃描去睇咧，其實大家知道可以睇㗎嘛，橫切面掃描都睇到嘅。你見唔見個嗰個肝臟喺邊度啊？呢嚿呢個位置，即係呢個就脊骨咁樣啦吓，即係呢個就個肝臟啦。你見唔見到佢有黑黃黃地嘅嘢？呢個係乜嘢？脂肪。咁所以咧係可以 check 到嘅，即係所以唔可以話我唔知啊咁。你試下 check 啊，你敢唔敢去 check 啊？有時咧就會有啲唔舒服嘅感覺，所以頭先我咪叫你哋摸下咯，係咪啊？右邊摸下，痛唔痛？會唔會唔舒服？摸落去係啦。咁呢個咧就係少數人會有呢一個情況，因為好衰噶，脂肪肝咧靜靜雞做嘢嘅，你唔覺噶。脂肪肝亦都會好容易導致到膽汁咧就係變成膽石嘅。咁所以呢個咧就上次我哋講嗰啲膽石啦，膽石多到有時成個膽囊要切走，係咪啊？咁但係 OV 嘅排毒教埋你乜嘢啊？就未去到咁嚴重，都要將啲即係咁嘅膽石咧就清走咗佢啦。最後啦，大多數人點解會知佢有脂肪肝咧？其實就當佢做檢查，佢就發覺肝酵素偏高。當你嘅肝酵素高咧，醫生咧就會知噶啦，就係你有脂肪肝。咁所以個肝咧喺度嗌緊救命嘅，其實，但係佢嘅方式咧就係肝酵素會高啦。咁我想問下大家啦，脂肪肝同我哋有咩關係咧？會點樣影響到我哋咧？咁我哋聽下咯。一個正常嘅肝臟咧，頭先我哋咪講過嘅，即係佢嗰個你冇講覺得啲細胞組織咧都好滑啊，好粉紅啊，嗬，所以佢可以做咁多樣嘢。你諗下佢幫我哋做幾多嘢係咪？將佢切開的話咧，你會發覺入邊嘅組織咧都係粉紅色嘅，好健康嗰啲細胞組織，因為佢不停咧，全身體嘅血咧都要經過佢嘅，因為佢就好似個過濾，幫我哋去處理啲毒素啊，啲營養要吸收啊、維修啊、修補啊，即係佢就做嘢啦，釋放啱嘅荷爾蒙俾佢，等佢幫我哋分配內分泌啊咁。咁所以咧就係佢會經過好多好細微、好細微嘅呢個肝臟細胞，即係每一粒細胞係做嘢嘅，眼未必睇到，但係佢係做緊嘢嘅，好多好多粒嘅。所以咧就係我哋嘅肝臟咧就係我哋嘅即係成個好似血入邊嘅即係清潔劑咁樣嘅過濾器嚟嘅，濾水器嚟嘅啦，係咪想象下？但係呢啲咁嘅健康嘅細胞嘅位置咧，就開始出現一啲咧就係脂肪。咁佢咧就開始咧霸佔啲位，咁跟住咧佢就非常之壓榨，咁所以你見到個顏色開始變乜嘢啊？變黃。咁即係㗎，你諗深一層，佢開始變黃。咁請問你個肝臟健康嘅細胞組織多咗定少咗嘅？會慢慢係啊。咁你個肝可唔可以做翻佢原本要做嘅嘢？佢可唔可以幫你排毒？佢可唔可以做好多樣嘢？做唔到。咁即係解佢咧就係會越嚟越降低佢嘅效率啦。
咁請問你，對於我哋一般人嚟講咧，就係話我哋嘅血管而家開始點啊？個肝做唔足晒啊！佢原本可以做100%，即係排毒，咁但係而家只係做到80%，因為有20%俾嗰啲脂肪喺度壓住啲位。咁即係個20% 多咗嘅毒素去咗邊咧？浮喺血度咯，啱啱處理唔到啊嘛。咁佢哋去邊？周圍去，就視乎你邊度啦。咁所以咧就係只係一個肝臟出咗一個問題，佢只係暫時嗰個能力，佢嘅功能係唔係咁好啫。因為佢仲有80%啊嘛，20% 冇咗啫，仲有80%做唔做嘢㗎？照做嘢㗎，好勤力㗎。咁所以都可以做嘢，不過開始咧發緊去後邊唔同嘅問題，開始咧就隱現緊出嚟啦。咁所以脂肪肝原來佢哋有分階段嘅。第一個階段咧，就如果你嗰個肝臟，呢個係根據呢個美國肝臟基金會，佢就講啦，如果你嘅脂肪入邊咧超過5%，如果你嘅肝臟入邊超過5% 係脂肪的話咧，你就已經成為咗非酒精性嘅脂肪肝啦。英文咧就係叫做 NAFLD，Non-Alcoholic Fatty Liver Disease， 係咪好長啊？所以係咪要字母好啲啊？容易啲，你記住咯，NAFLD 5%，即係仲有其他喺度做緊嘢嘅，不過已經5%。嗱，再切細少少俾你去睇睇下一個階段啦。當呢一個脂肪肝咧由5%，可唔可以變10%㗎？可唔可以變20%㗎？嗱，開始而家變緊係更加嚴重咧，佢就升級啦。佢就成為咗呢個非酒精性嘅脂肪性肝炎。咁英文咧係咩咧 ？NASH。嗱 ，NASH 咧就大件事㗎啦。即係點解啊？因為開始咧嗰啲咁嘅肝細胞咧，就俾呢啲咁嘅脂肪細胞咧係阻住晒做嘢，佢好猛整，猛係會點㗎？好興啊！你想象每一個喺度好興，好猛整，好逼發炎，聽唔聽得明？做唔到佢要做嘅，佢就開始發炎啊，發脾氣啦。因為太多嘢塞住喺入邊，佢要清噶嘛，佢工作就清啊嘛。你咁多人阻住晒，即係好猛整啊，係咪啊？即係你想象喺香港好中意示威噶嘛，係咪？咁你想要示威，好似嗰一次係咪有好多警察阻住佢哋行唔到？你話佢哋猛唔猛啊？係啦，連咩都恐開係咪啊？咁所以咧就啲細胞就喺度猛啦，咁所以就開始發炎啦。咁所以個發炎程度咧就係每一粒細胞，咁佢發炎佢自己做唔做到嘢？又做唔到嘢。咁所以咧就成個肝咧就係非常之猛整啦。根據醫生講，一個人踏入 NASH， 佢呢一個肝臟嘅受損就同一般醉酒人士一模一樣傷害。聽唔聽得明？我啲中文有時即係排列有啲錯誤嘅，你明就得噶啦。再重複一次吓，一個有飲酒嘅。你知道佢繼續頻密飲酒傷唔傷個肝嘅？傷害性大唔大？非常之大。好啦，一個唔飲酒嘅人，但係佢唔識處理佢嘅脂肪肝，跟住咧蔓延到咧成為咗係已經係發炎，佢嘅受傷嘅程度同一個人中意飲酒受傷嘅程度係一模一樣。而家明唔明？咁所以人哋飲酒可以咁傷，我唔飲酒我都可以咁傷。Yes， 有冇飲酒都好啦，非酒精性、酒精性都係會行呢條路嘅。當佢發炎，一開始發炎咧，你點樣發炎咧？咁跟住咧，佢就入邊咧就係有好多纖維組織啊，有好多唔健康嘅會產生出嚟嘅。咁所以咧，即係有啲組織咧就開始形成咧，就係有啲好似結痂咁，即係啲疤痕咁樣。咁跟住咧，疤痕咧係硬身嘅 ，OK？ 咁佢咧就開始咧就係成個阻塞咗佢啦。咁所以咧就叫做肝硬化。所以你唔飲酒都好，你都可以有肝硬化嘅。呢個係好消息定壞消息啦？我唔飲酒啊，唔飲得酒嘅。
咁但係原來我係都知道啦，而家原來都可以導致同一個難題。但係我哋要諗下我哋嘅肝，我哋咁可憐嘅肝，佢做好多嘢㗎。而家佢做唔做到嘢啊？佢全部繃帶啊、受傷啊，喺醫院啊，你可唔可以想象個圖畫？佢點做嘢？咁所以變咗咧，就係去到呢步咧就掹唔翻㗎啦，走唔翻轉頭，聽唔聽得明？咁但係前面嗰個階段可以幾耐咧？可以10年8年㗎，即係脂肪肝跟住有發炎咧，嗰個階段咧可以10年8年，好耐㗎。但係靜雞發生，最後咧就你嘅就腎咧就腎唔係腎啊，肝臟衰竭。咁請問你去到衰竭即係點啊？拜拜。OK， 好啦，咁啊，我哋總括翻咯吓，嗰個階段係點樣嘅？你見到第一個圖畫咧就非酒精性嘅脂肪肝，你見唔見到佢有少少一粒粒脂肪啫？開始累積脂肪吓，只係累積下嘅啫。好啦，第二個圖咧就 NASH， 咁啊，即係脂肪肝性嘅肝炎啦。咁你見唔見佢有啲星星喺入邊啊？即係佢意思就係話佢發炎啊，開始有啲發炎咯。咁啊，當佢發炎咧，入邊咧就產生一啲疤痕咁樣嘅。好啦，第三個階段咧就係肝硬化啦。咁呢啲疤痕組織咧就非常之多，取代咗健康嘅組織，拱走晒啲有生命嘅嘢，變咗冇生命嘅嘢。就個階段就係咁樣去噶啦。咁所以請問大家，一個脂肪肝嚴唔嚴重啊？係咪對於一個人嘅身體係可以好大件事嘅？係咪啊？咁但係如果我哋唔好去真係去揾資訊啊，明白咧，其實我哋好似冇乜諗過㗎。冇乜諗過乜嘢咧？請問你有冇諗過脂肪肝去影響小朋友㗎？你有冇諗過㗎？冇啊！嗬，脂肪肝我通常諗起就係諗起啲飲酒嘅人啊，即係佢肚腩好大啊，即係會諗起咁樣啊。但係原來咧，根據澳洲、根據美國、根據好多國家而家講緊嘅資訊就係講咧，原來有好多小朋友咧開始踏入呢個階段啊。佢話點解咧？佢話喺只係美國5歲啊，幾大啊5歲？佢話咧2至5% 嘅小朋友已經有呢一個問題啊。個階段就咁樣去噶啦。咁當然黐肥係一個好大嘅嚴重性，即係細個嗰啲。咁所以點解我要整呢個圖俾你睇啊？好得意啊！嗬，好趣致。係咪你講啊 friend？ 小朋友都有脂肪肝，睇下資訊啦。呢個美國嘅營養學院雜誌 ，OK， 佢就話啦，佢哋嘅研究發現咧，最細有脂肪肝喺佢哋嘅記錄上岸啦，3歲有脂肪肝，即係3歲嘅小朋友，佢嘅肝開始唔做嘢，肝開始排毒唔得啦，內分泌失調啦，哇！你可唔可以想象3歲啊？跟住咧，佢就話啦，青少年啦，咁佢哋發覺咧，8% 嘅青少年咧，佢哋個肝酵素係偏高，即係嗰個指標就係講俾你聽，你係有呢個脂肪肝。好啦，仲有啦，就係一啲兒童或者係即係青少年肥胖嘅，咁佢哋咧就係攞咗好多個唔同嘅國家嘅人去做研究嘅，發覺到咧喺美國咧就即係肥胖嘅小朋友或者年青人咧，佢哋有脂肪肝咧就係 20%， 係咪即係1/5啊？喺意大利咧就44%，中國嘅小朋友咧就74%。睇唔睇到個圖畫？即係解中國人，佢哋如果小朋友出事咧，就個脂肪肝咧，比一般嘅其他國家嘅小朋友咧，係佢嘅弱點嚟嘅。先天性嘅有啲嘢，即係某啲民族係某啲弱點嘅，呢個係事實嚟嘅。咁所以講咧，就係話，即係小朋友咧，如果係有呢一個好高嘅即係腹部脂肪咧，咁亦都會好容易咧，就係有呢個脂肪肝或者係繼續演變成為呢一個脂肪肝性嘅肝炎啦。嗱，咁因為咧就係好重要咧，就係我哋嘅肝咧，其實就係幫我哋咧係處理燃燒脂肪嘅。咁但係佢原本係燒脂肪嘅，想唔想像下？即係燃燒佢嘅。但係而家個脂肪肝咧就唔燒，做咩啊？積存。
咁所以咧就即係會有好多難題發生啦。好啦，佢亦都可以導致到咧係有糖尿病嘅，但係有啲人就話好得意嘅，糖尿病亦都可以導致脂肪肝，脂肪肝又可以導致糖尿病。呢個話題我哋下一次先傾下。咁啊，根據呢一個臨床嘅即係一個雜誌啦，唔識讀個名吓。咁佢咧就喺韓國做研究，攞咗11091個韓國嘅成年人，咁咧就係2003年開始做。咁啊去睇下佢哋嘅胰島素，因為胰島素係講俾我哋聽佢嗰個即係功能嘅，係嗰個血糖。咁啊5年後，咁啊發覺到咧係含有呢個脂肪肝嘅人咧，佢哋再演變成為呢個糖尿病咧，個機會係非常之高嘅。好啦，再做一個複述翻啦。嗰個人咧就有個好健康嘅即係肝臟啦，原本。咁跟住第二個階段咧就開始咧就係累積一啲脂肪先。原本燃燒脂肪，而家就累積脂肪。跟住第三咧就開始發炎啊，有問題出現，最後咧就係肝硬化。咁所以咧就係可以導致肝硬化，係好嚴重嘅病。呢啲係真嘅圖嚟嘅。你可唔可以想象啊？咁多脂肪嗬，改變咗佢嗰個問題，而最終有脂肪肝硬化，唯一一個解決方案，移植。睇下有冇人肯捐俾你。好似都要排好長龍，係咪啊？即係要排，有啲人排下點啊？走咗噶啦。咁所以何必要行到呢一步咧？所以有時小朋友都要有呢個難題嘅。所以唔好以為小朋友唔會有脂肪肝㗎。而家講個新話題俾大家知道，小朋友都可以有脂肪肝。根據記錄，3歲係最細。咁佢話咧就係呢個就係新英格蘭雜誌咧，佢就講啦，就係因為我哋有脂肪肝，我哋嘅肝臟咧就係開始好多問題咧，佢附帶咧會影響到好多人咧係好容易有乜嘢，就係呢一個血管硬化。咁血管硬化會點㗎？中風咯，心臟病咯。所以你估啊？有心臟病同埋中風嘅人，你估佢嘅肝點啊？嗱，係啦，即係你明唔明啊？即係全部係掛鈎嘅。因為我翻轉頭講，既然我哋而家知道咗我哋嘅肝臟嘅工作係咁多樣嘢，當佢出現問題，其實佢影響好多其他嘢嘅，即係視乎你嘅弱點喺邊度，佢就影響嗰度先。好啦，今日嘅話題就唔係咁悲觀嘅，但係我哋要知咯，係咪啊？咁但係我哋可唔可以逆轉翻呢？我哋嘅肝臟開始變成脂肪肝，哇，發炎啦，已經 NASH 啦，已經去到嗱，肝硬化冇得講下，但係就係頭嗰2個階段啫。有冇呢？有，可以逆轉。好消息，點解可以逆轉呢？呢個係好奇妙嘅。原來我哋嘅肝臟有個特點嘅，原來佢咧就係可以再生嘅，即係佢可以再生翻自己嘅細胞嘅。即係好似細個你哋如果有啲曳嘅小朋友咧，好中意咧捉埋嗰啲4腳蛇咧，跟住將個尾斬開。有冇見過啲小朋友咁曳㗎？我有見過。咁佢點解？佢唔怕㗎。點解啊？佢會生翻條尾㗎。細個啲小朋友咩？咁請問你，事實上科學上佢講得啱唔啱？啱㗎，好奇妙喎，會生翻㗎。喺我哋全個身體度。嗱，有一個器官係咁噶，就係個肝啊。根據研究講啊，如果你受傷或者你個肝要切除或者咩都好啦，切咗傷咗75% 啊，75% 啊，好多噶，4/3冇咗啊。原來你個肝可以生翻噶。可以生到變翻正常啊！即係仲有個75%可以生翻出嚟嘅，即係點啊？就好似4腳蛇嗰條尾咁，你留翻前邊，只係似後邊佢會生翻嘅，咁奇妙喎，係咪啊？知唔知㗎你哋？知啊，嗬！咁所以點解原來如果脂肪肝嘅人咧係可以逆轉翻嘅？因為佢係可以生翻嘅。咁啊，根據呢個肝臟病嘅雜誌啦，一個好有權威性嘅雜誌，
咁佢就話啦，如果你係想逆轉嘅，其實有3樣嘢你係已經證實咗係 work 嘅，要做嘅。即係佢話咧，第一咧就係要限制碳水化合物。咩叫碳水化合物啊？飯啦、麵包、糖係咪碳水化合物啊？梗係啦。咁佢要限制。咁你嗰個講緊限制係邊種啊？嗱，冇錯啦，白飯、白麵包、白米、總言之白嗰啲啦吓。佢話係 work 嘅。咁啊，根據呢個雜誌講啦。佢第二咧就係要減輕體重 work 嘅。第3咧就要增加嗰個運動量係 work 嘅。好多時我哋有聽過嘅，運動對身體好唔好啊？前一排好似新聞講運動對身體係邊個部分好啊？個腦啊，你有冇聽過？可以預防乜嘢？中風冇錯啊，老人痴呆啊，可以預防嘅喎。你想唔想老人痴呆啊？唔想，唔該你做運動啊。咁但係你想唔想你嘅肝健康啊？唔該你做運動啦。咁好重要一樣嘢咧，根據嗰個雜誌講咧，就係尤其是飲品啊。佢最傷害個肝咧，就係直接入去嘅飲品啊。佢係含有糖分嗰啲係最傷嘅，即係食物對你都要消化下嘅，但係飲品唔使嘅，記唔記得流質嘅唔使嘅，直入嘅。咁所以咧就好多人咧係好中意飲乜嘢噶？汽水。嗱，我哋已經唔講話你嘅骨質疏鬆啦，我哋而家講緊你嘅肝臟啦。原來嗰啲咁嘅糖分咧係傷到咧就係好追傷我哋嘅肝臟。你諗下，佢呢度咧就有個圖畫幾得意，佢就用一個好似嗰啲方糖去計算每一個飲品有幾多個方糖。我想問下大家，好似淨係嗰罐汽水係咪啊？有幾多粒啊？10粒。你有冇試過一氣呵成坐喺度食10粒糖啊嗱？你諗都諗唔到，係咪做唔出啊？但係你知唔知好多人做緊啊？點解佢哋做緊啊？唔該，汽水咩牌子都好啦，冇理佢。我哋唔係針對呢個牌子，咩牌子都好啦。咁所以你諗下，有啲人唔係飲一罐。我發覺好多時唔知點解咧，即係你去飲咧，佢哋會包你飲品嘅。咁跟住咧就你可以飲完繼續飲嘅。因為人咧又好得意嘅，怕蝕底嘅，所以好似飲翻嚿半先着數喎。咁所以咧又不知不覺地會飲，但係你諗下幾多小朋友會飲？啲父母覺得係好似送緊禮物俾佢嘅，聽唔聽得明？我再講一次，有好多父母請小朋友飲嘅汽水，佢覺得係愛心，因為調翻轉我有聽過。當父母知道咧汽水冇益咧，佢覺得好慘。邊個慘啊？小朋友好慘，冇晒人生樂趣。你有冇聽過？點解佢會有呢個觀念咧？再諗下，令到家庭好開心嘅，爹哋媽咪好開心，帶住小朋友好開心。邊啲廣告最成功啊？係咪已經入晒我哋每粒細胞？係乜嘢啊？麥當勞開唔開心啊？哇，好似隻小朋友嘅即係樂園咁，係咪啊？即係食嘢嗰方面，佢哋好成功㗎。咁所以父母就覺得俾薯條佢咧，俾個汽水佢咧，俾嗰個咩嗰啲咧就哇，我哋好開心啊，家庭樂啊，啱唔啱啊？所以佢哋好成功㗎。所以希望大家要學習一樣嘢，唔好俾媒體去洗腦。但好可惜，好多人已經接受咗，因為當你去同佢講事實咧，佢唔聽你講嘅，佢調翻轉覺得要懷疑你啲產品。我講俾你聽，最近有個朋友咧就即係嗰個食產品食得好好，佢仔女食得好好，跟住佢有個朋友即係可能唔係咁理想啦健康，聽講你食得咁佢攞嚟食啦咁起咗食嘅份量太少，跟住有個上線教佢食多啲，食多啲又好翻，OK 喎。你估跟住佢點啊？係咪多謝啊？佢點解你啲嘢咁 work 嘅？入邊有啲咩噶？你有冇去過檢查下？咁嘅回應啊！你會點啊？你如果係你係介紹嗰個產品俾佢嗰個，你要接受咯。有咩人都有吓，好得意啊！嗬，咁所以咧就即係汽水真嘅，大家唔係愛心嚟嘅。頭先所講嘅白
即係意思咧就係一啲簡單嘅碳水化合物啦。點解呢啲係特別傷害咧？因為佢係變糖嘅，白米變糖嘅，白麵粉變糖嘅，呢啲全部係變糖嘅喺身體入邊。好啦，咁啊減輕體重啦，增加運動量啦。好啦，呢個就頭先嗰個報告講。咁我而家就想講第二個報告。咁第二個報告咧就係另外就係 Mayo Clinic。Mayo Clinic 咧中文我照譯嘅咋吓。梅奧診所其實就佢唔係一個診所嚟嘅，佢個好大嘅機構嚟嘅，係成個醫院嚟嘅，成個研究學院嚟嘅。不過佢嘅譯法就咁乜嘢啦。咁佢咧就係一樣講啦，即係原來我哋嘅個肝咧，如果變咗脂肪肝可以逆轉嘅。咁佢咧就係都講例牌啦，前面嗰3樣嘢都例牌啦，即係同頭先嗰間一樣啦。好啦，但係請你留意第4，佢就話要去控制血糖。第5，佢就話咧就要減低膽固醇同埋甘油三酯。跟住第6咧，佢就話要保護個肝，唔好做一啲係令到佢受傷害嘅，例如乜嘢？唔好飲酒，仲有唔好食太多藥。乜個藥會傷害個肝噶？記唔記得個肝功能係乜嘢？排毒。咁即係講藥物有冇毒素噶？有。咁所以咧個肝要做嘢嘅。你一食每一粒藥，個肝要做嘢，佢就要將佢拆件。但如果個肝功能已經係弱嘅，好慘，我發炎啊！你仲整啲藥落嚟，咁佢點做嘢咧？其實係重傷咯佢。咁嗰個藥物就可以傷害佢啦。咁所以變咗就係要控制血糖。要減低呢一個三油甘脂同埋呢個膽固醇，所以好得意嘅。當你減低到呢啲咧，你嘅脂肪肝咧就可以變翻健康嘅。咁所以你發覺好多人未必去做肝臟嘅檢查，但係佢哋有冇驗血噶？有冇驗呢兩個度數噶？有。咁所以如果你留意，尤其是咧就係呢個甘油三酯度數高咧，就講緊嘢俾你聽噶啦。就你有2個結果。第一個結果，你個肝已經變脂肪；第二咧，就你好容易有糖尿病。所以如果你可以逆轉到呢一個咧，你就可以避開嗰2個難題啦。咁當然唔好飲酒啦，佢話好多人一唔舒服做咩噶？你喺屋企，如果你小朋友一病，你唔俾藥你嘅小朋友，其他屋企人會點對你？你哋講噶，俾少少例子大家。好基本嘅藥，有好多人咧有心臟病咧，醫生咧就會俾薄血丸佢嘅。咁其中一個薄血丸藥咧，佢會俾佢咩咧？阿士匹靈，有冇聽過？或者你自己有食過？阿士匹靈咧，如果咧係超過5克咧，就已經係會將嗰個肝臟咧係傷害好大嘅。但你知唔知啲人食阿士匹靈係食幾耐噶？1個星期？1個月？你知唔知醫生可以開藥開阿士匹靈係食幾耐嘅？如果有呢啲薄血丸需要嘅人啊，一生啊，一生啊！所以你知唔知有心臟病嗰啲人啊，好多時就係要食阿士匹靈嘅。但跟住咧，佢哋咧就要經常檢查2個器官嘅，就同心臟冇關嘅，肝臟同埋腎臟。點解啊？因為佢食緊嘅藥就喺度蠶食緊呢2個組織啊。呢2個器官，咁所以佢哋要睇住。好啦，另外啦就係退燒藥。哎呀，發燒啊，食退燒藥。原來最傷係邊個？就係我哋嘅肝。好簡單嘅退燒藥，而家只係講2克，就已經係可以好嚴重嘅。你話2克係幾多？好多時1粒嗰啲咪500個 mg 咯，4粒咪2克咯。啱唔啱啊？聽唔聽得明？識計數啦。咁所以係個肝如果已經出事咧，就可以好大件事嘅。咁所以咧就有一個新嘅資訊。咁啊，根據呢個每日科學雜誌去講咧，就話係最近呢個係2012年、11年同埋12年嘅研究，佢就發現到咧就係話原來有呢個脂肪肝嘅人咧，原來一樣會有乜嘢咧？腸滲漏症啊！有冇聽過腸滲漏症啊？即係嗰一條小腸咧係有一啲潰瘍啊。咁所以咧就係有啲唔應該吸收嘅嘢咧就滲漏咗啦。咁請問你同咩病有關啊？嗱，濕疹有冇聽過啊？濕疹有冇同腸滲漏有關噶？有。咁即係而家濕疹嘅人，你估佢會唔會個肝唔係咁好啊？嗱，會唔會肝入邊有啲拗教嘢啊？嗱，一陣間我哋有啲真實個案會同我哋去分享下嘅。
咁所以咧就總括翻啦，係咪啊？如果我哋要將一個脂肪肝咧，就係即係恢復成為一個健康嘅即係肝臟咧，其實有幾樣嘢我哋係要做嘅。咁呢度教我哋係咪啊？唔好飲汽水啊，唔好食煎炸嘢啊，係啦，即係要控制體重啊、運動啊、食健康嘅食物，同埋咧就係要食保健品。咁所以我哋咧就係用呢個理念咧就講俾大家聽啦。咁你可以做啲咩咧？可能你自己已經開始懷疑自己有脂肪肝，但係你唔想去真正檢查。你知唔知真正檢查係點檢查㗎？唔係啊 ，yes， 抽組織啊，抽個肝組織，即係點啊？唔該，你瞓喺張床度，遞高右手，跟住佢有支好長嘅針，示範下。你瞓喺度，佢有支好長嘅針，跟住咧就係抹乾淨你嗰個位係邊個位啊？右手邊肋骨呢個位，跟住咧就穿嗰支針落去，抽組織，唔係抽血啊，係抽組織，整損佢，咁梗係整損佢噶啦。咁你唔發炎都發炎啦，變咗。跟住攞出嚟，咁就可以好確實講俾你聽，你幾多 percent 已經變成脂肪，你明唔明啊？即係要咁樣先至係最確實嗰個。咁你可以等到嗰一刻嘅，你自己決定。但係我講俾大家聽，有方法唔使咁痛，逆轉咗佢先啦。點樣逆轉呢？就係已經 work 嘅方法咯，有效嘅方法咯。我講俾大家聽，即係 OV 嘅有機排毒係 work 噶，係已經係證實咗係 work 噶。上一次我同你去分享嗰位朋友，嗰位男士超過50歲，咁佢咧就係有個仔，好似7、8歲嘅啫。佢最大嘅推動力，令到佢去排毒，去改變整個人咧，就個仔。佢50幾歲，個仔先得嗰7、8歲，佢係想點啊？長命啲，見到個仔長大，見到個仔獨立，見到個仔開心。佢要喺度，但佢已經有脂肪肝、高血壓、高膽固醇、糖尿病噶啦。50零歲，多唔多呢啲人呢？請問你，咁你估佢有冇睇醫生啊？嗱，佢咪懶啊？梗唔係啦，醫生可以做啲咩啫？咪開藥俾你控制你嘅血糖咯。仲有咩可以做？唔可以。可唔可以幫佢逆轉佢嘅脂肪肝？唔可以。可唔可以令到佢甩到藥？唔可以。可唔可以令到佢健康到可以睇到佢仔長大？唔可以。所以叫買多啲保險嘅啫。保險係邊個得着啊？唔喺度嗰時人哋得着啦。但你嗰個仔要個爸爸定要錢啊？請問你啲兒女要你一定你啲錢啊？冇錯，唔可以淨係用我個角度睇嘢，啱，非常之好，兩樣都要。唔好意思啊，保險做唔到啊，保險係是但 multiple choice 嘅，係咪啊？即係保你人嘅生命嘅，即係你要唔喺度，佢就係先有一個筆錢嘅，唔係講緊嗰啲積蓄啊，即係嗰啲其他嘢。做 OV 生意啦，佢兩樣都得到。咁但係只係嗰啲人壽保險咧就唔得啦。咁所以呢個爸爸就下定決心，就要改變。佢唔喺香港，佢喺美國住嘅，佢三藩市住嘅。咁佢自己就下定決心去改變。佢好乖，好辛苦都好，佢都去排毒。我哋嘅排毒就2日流質，5日固體，2日流質。咁嗰2日流質咧，佢嘅身體咧就將啲毒素清走。起初佢唔停止藥物，因為佢問過我唔得，你繼續食，因為你太多問題啊，唔可以停止藥。佢第1個月唔停藥，照去做。咁但係我就講俾你聽，佢一定要排膽石，因為佢個肝極之差，一定要排膽石，一定要最基本最輕強嘅要做到，最輕強嘅嘢嚟噶啦，排膽石最快噶啦，2日搞掂，啱啱咁，所以佢就去做。起初冇得出，我就話大件事，就第2次就再加把勁，佢就唔用2包，要3包瀉鹽，咁就去佢出到啦。
起初都係細細粒，嗰啲覺得芝麻咁細冇乜特別，繼續做，繼續做，繼續做，做到乜嘢咧？佢話好似豆腐咁大粒，咩色嘅？白色、灰白就出啦。2個月嘅咁嘅過程之後，佢要去復診睇醫生。醫生講俾佢聽係可以停止佢嘅糖尿病藥，佢唔使再食。食咗咁多年嘅糖尿病藥唔使食，2個月後，跟住佢靜雞所有藥唔食。人就係咁噶啦吓，咁啊唔食，跟住有冇排？繼續排踩。佢一踩到係4個半月，佢先要計數啦。佢話做咗20幾次排膽石，差唔多5個月啦，5個月。佢話冇人好似佢啊排膽石排到咁誇張，我話冇，係得佢20幾次啊，個星期排啊。仲有得出啊！我就講，即係大家知我教大家係咪啊？因為你嘅身體同我嘅身體唔同，個個唔同，你嘅難題喺邊度我都唔知。但係我講俾你聽就係，如果有唔好嘅嘢佢會出，你肯去排膽石，你肯去排毒，咁佢就每一次咁樣去做，佢就發覺繼續有得出，繼續有得出。咁我冇嘢好講，我就只係講俾你聽就係話，當你嗰啲大粒變翻細粒，變翻芝麻咧，咁你就唔使排膽石啦。佢到而家都未變翻芝麻。聽唔聽得明啊？唔係我決定嘅，係佢自己決定嘅，因為佢自己睇到。但係佢嘅得着就係佢而家係成個面色唔同咗，成個身體唔同咗，即係可以同個仔玩。我哋諗唔到嘅，即係有啲人係唔健康嘅情況，佢係冇力嘅，冇氣力嘅，50幾歲人咧已經覺得自己老到即係要執埋噶啦。咁但係其實唔係噶，唔係噶，你健康唔同噶。咁所以佢而家係恢復翻健康，佢唔使食藥，佢有希望啊！真係可以見到佢個仔長大，開唔開心啊？佢而家就幫緊佢太太，佢太太啦，即係佢做咗先。個太太好得意喎，通常女士中意先噶嘛，佢唔係，佢係男子去做先，因為佢已經係可以出事噶啦，即係唔做。咁但係個太太唔信嘅，2個月都未信啊！見到個先生呢個改變都唔信啊！所以呢啲人存在噶。而家去到4個月就信啦，所以個太太做，你開始個太太做，你個太太做嗰時起初開始有冇膽石出啊啦？第2次做有冇膽石出啊？冇，咁所以以為自己有冇膽石啊？但係鼓勵之下咧，繼續做咧，而家有冇膽石出啊？所以咧，佢就開始做緊啦，即係個結果唔知吓，即係要繼續做啦。咁呢個咧就係即係遲啲再講俾大家聽，最 update 嘅嘢吓，真實個案。咁所以佢嘅脂肪肝、佢嘅糖尿病，全部係4個幾5個月就已經搞掂。你喺邊度揾？咁我哋有冇真實個案？我哋梗係有真實個案啦。有冇真實個案啊？係咪啊？有啊！一陣間訪問佢吓，你睇下個分別啊！你估啲膽石啊、脂肪肝啊有冇改變啊？嗱，係咪啊？走咗係咪啊？年輕咗、健康咗，幾大得着啊 Benny！ 即係呢個係嗰時佢肯去影相，即係呢個我好欣賞，我想大家俾啲掌聲啊 Benny 嘅。好多人係會想改變健康，但係咪個個肯願意係呢啲點樣講啊？之前之後嘅相啊，即係唔尷尬啊，唔介意啊，冇噶，大多數唔肯制噶。頭先我講嗰位先生制唔制啊？唔制。咁所以呢個係多謝你吓 Benny， 多謝你，因為一個 Benny 就可以幫我哋咧，就係可以幫助好多人。仲有一位噶 Candy， 你嘅後生學生啊，係咪啊 Debbie， 又係另外一個好好嘅例子。咁我哋有好多嘅，你自己上網睇啦。咁但係我就想講啦，其實我哋成個理念同 Mayo Clinic 或者係同嗰個即係肝臟協會嘅，其實係一模一樣嘅。我哋成個排毒理念入邊，當你5日食固體食物，我哋教你食咩啊？唔好食白米，要食咩啊？糙米。你為咗你個肝係咪好唔好啊？
食蕎麥麵，冇食嗰啲其他麵，係咪啊？我哋會教你食好多蔬菜，係咪要限量啊？唔係啊，你中意食就食啦，炒又得，係咪啊？蒸又得，烚又得，你中意點就點啊，咩顏色都得噶嘛，越嚟越好。我哋就教就係你如果煮嘅就唔該你用最靚嘅油，係咪啊？呢個油對你個肝咧係非常之有保護力嘅，就用呢個啦。咁啊，蛋白質要唔要食㗎？梗係要食噶啦，係咪？如果唔係邊度有體力咧？我哋係需要細胞組織嗰個結構，我哋需要蛋白質嘅。但係排毒期間可唔可以？哎呀，落啲糖啊，飲你杯茶、奶茶、咖啡得唔得啊？奶茶、咖啡都要點啊？撇除啊，係咪啊？即係唔好話糖，係咪啊？咁所以你諗下，你做緊嘅嘢同肝臟協會 Mayo Clinic 講嘅係咪其實一致噶？所以你會發覺到點解係可以還原翻嘅嗰個肝臟。仲有佢哋冇教嘅，我哋有教嘅就點啊？排膽石，係咪啊？我哋有成個方咧，你可以去做嘅。小朋友有冇膽石出噶？一樣有噶。記唔記得頭先我哋講啊？小朋友有冇機會可以有脂肪肝啊？有。咁所以佢哋一樣有膽石嘅。我哋會教你點啊？係咪病就食藥啊？排毒期間我哋教你點啊？唔好食藥。咁但我感冒喎，咁點啊？食三寶，食三寶，食三寶，頻密啲食，可唔可以好翻噶？可以好翻。所以變咗我哋已經又係唔食額外嘅藥物啦。你諗下，三寶之中，我哋嘅免疫呢免疫嘅 Immune Strong 呢個產品，佢其實就可以加強我哋自己嗰個肝臟咧，就冇咁容易發炎。記唔記得個難題喺邊度產生㗎？當肝臟細胞發炎，即係我要消炎。咁我點樣消炎咧？原來呢一個 Immune Strong 就可以幫我哋消炎嘅。你會發覺到咧，當你感冒乜嘢，你發炎嘅地方咧，呢個係最快見效嘅。好啦，第二啦，我哋嘅三寶入邊咧就有呢個靈芝。咁靈芝咧就出晒名咧，係幫助肝臟排毒嘅。即係你嘅肝已經咁慘，係咪有啲嘢幫一幫佢好過？即係你再加重佢負擔啊？原來就靈芝可以咁做，仲有靈芝係可以當你嗰個肝還原再生新細胞嗰陣時咧，就係提供最佳嘅營養俾佢去產生新細胞。你諗下，你產生新細胞係咪都想最靚嘅質素啊？嗱，呢個就係靈芝嘅好處啦，佢係嗰個細胞再生。咁我哋仲有呢個蜜蜂產品啦。咁蜜蜂產品咧就咁佢喺三寶入邊其中一隻嘅。咁喺土耳其佢哋做過一個研究，咁佢哋揾啲老鼠，咁啊專登咧就俾一啲即係毒性好強嘅傷嗰個肝，跟住咧就係試下咧就係用呢個蜂王漿睇下有冇分別。咁啊發覺到咧就係有食蜂王漿嘅老鼠咧，佢哋嘅肝咧係受保護非常之強。我哋好多時改變唔到出邊嘅環境，但我哋可以改變我哋自己所吸收嘅營養。咁所以呢個咧就蜜蜂系列嘅產品，所以呢個就三寶噶啦。所以三樣嘢都係對肝好嘅。好啦，記唔記得頭先我哋讀到就係2011年同埋2012年佢哋嘅新發現啦，就係話原來小腸入邊啲細胞滲漏係導致好多人敏感，不過亦都好容易導致咩脂肪肝嘅難題產生嘅。咁即係講，如果我哋嘅腸係滲漏，我哋要去將佢修補翻，點樣做最好咧？咁如果你喺個口腔入邊生痱滋，或者你有痔瘡，或者咧你身體入邊邊度潰瘍，蘆會幫唔幫到噶？你試下係咪啊？會非常之有效。咁所以咧喺我哋嘅小腸，如果係有呢啲潰瘍嘅情況之下咧，我哋嘅蘆薈汁咧又可以點啊？修復翻。咁呢個都係幫助我哋嘅肝臟。咁我哋成個食譜咧就會教你咧，就係要點噶？開啲咩乳酪水飲。咁啊，乳酪水點解好咧？咁因為佢入邊咧係有益生菌嘅。咁所以我哋就係會教你咁樣去做。呢個係對於我哋消化系統同埋肝臟係非常之重要。記住買 organic 嘅即係乳酪啦。點解咧？因為一樣啦，就修補我哋嘅小腸大腸嘅能力咧，呢啲益生菌咧係非常之好嘅。嗱，不過咧我要講俾大家聽啦。我哋有啲比較係個案係好嚴重嘅 case， 係濕疹嘅。咁但係佢硬係有啲位置去清唔晒。咁我問佢：你係咪做足晒？佢話係啊。咁好啦，咁啊跟住我就再同佢講，
我哋只係講一個大概嘅概念，有啲嘢你係要有啲執着係個人嘅。咁首先第一咧就係話，你食邊隻乳酪？咁佢講俾我聽，我話好顯然佢係冇呢啲益生菌，因為如果有佢應該 work 嘅，就話改咗佢食第二隻牌子叫佢食。第二，你有冇排膽石？佢話好耐以前啦，話排大膽石，佢又聽話，所以佢改咗呢兩樣嘢，跟住有冇效果？非常之好效果。所以有時一啲嘢咧即係要有啲嘢要去調教下嘅。咁所以我就話，即係要有生命嘅益生菌嘅產品先係 work 嘅。好啦，我哋嘅產品啦，我哋都會有呢一個健髮補骨。健髮補骨入邊咧係含有3樣嘢，特別針對肝臟嘅健康嘅。咁呢個咧就係 milk thistle 啦、dandelion root 啦、burdock root， 中文叫咩？有機嘅牛蒡根啦，係咪啊？你哋有冇出邊食過啊？咁麻麻地啫陣味，我覺得。不過呢個有個好處你唔使食，同埋蒲公英嘅根啦，原來呢啲咧就係幫助我哋嘅肝嘅細胞嘅功能嘅一啲草本植物。好啦，我哋嘅排毒入邊咧有呢一個消脂。咁你見到啦，咁已經係幫我哋消脂。咁消脂有咩好咧？因為我哋嘅肝如果已經係變成脂肪肝，佢自己唔識去消脂，我哋需要一啲嘢幫佢消脂。咁所以咧就係因為我哋會加速新陳代謝，都要配合運動嘅，唔可以只係靠佢跟住以為唔使運動嘅。咁呢個咧就係短暫 OK， 但係長遠唔得嘅，長遠你都要做啲運動嘅。當你做運動，你食消脂，你會發覺到你嗰個效果係非常之好嘅，好似加咗 turbo 咁嘅，你好有體力嘅。好啦，另外我哋有格脂，咁格脂有咩好咧？因為其實我哋都要避開食脂肪嘅嘢，但有時避唔到，係咪啊？我出去食一啲嘢，咁我點知啲油係咩油？咁所以我哋就可以食格脂，我哋就避開咗啲油啦。因為嗰啲格脂就可以幫我哋帶走啲油，離開我哋嘅身體。我哋有呢一個排毒菜蔬精華，10幾20種 organic 嘅菜。佢有咩好啊？排毒咯，咁即係梗外肝臟已經要排毒，但佢而家負荷得唔係咁好，我咪幫手咯。所以我哋成個排毒理念係會入邊有呢一個菜蔬精華，就係幫緊我哋嘅肝臟咧，係協助佢去排毒。咁期間我哋嘅肝臟佢就可以更加快啲去清潔還原啦。我哋嘅排毒理念入邊咧，亦都有呢一個明亮眼目精華啦，係咪活力補腦精華啦？咁個腦同埋個眼同個肝係咩關係咧？嗱，呢兩樣嘢產品入邊咧，其實佢係促進血液循環，冇錯喺個腦嗰度，但係其實眼嗰度其實就係微輸血管啊，即係最幼細嗰啲血管嘅促進。咁嗰啲血管唔係淨係得嗰度有嘅，其實我哋個肝臟啲血管細唔細啊？非常之細，佢就先至可以過濾到咁多嘢。咁所以咧，佢就可以幫助我哋係可以促進呢個血液循環，又可以幫下個肝喎。講晒。所以呢個係一個新嘅概念咧，希望大家去明白。好多人咧就係只係知道咧就係皮下脂肪。第一個桶咧，我譯唔切啦。第一個桶咧就係皮下脂肪。皮下脂肪咧冇錯，個比例係佔非常之大嘅。第二咧就係內臟脂肪。咁大家知內臟脂肪你可以測試到嘅，但係最難測試係乜嘢咧？就係脂肪肝入邊嘅脂肪比例。嗰個咧就頭先所講咧，就真係要打針入去先 check 到嘅。咁所以變咗咧就係，如果你係可以令到自己係可以還原翻咧，就可以避開咗呢種咁嘅手術做食啦。咁你諗下，有邊插落去你個肝度，跟住咧就攞組織出嚟，跟住就化驗。咁我覺得就好辛苦啦，就唔好想行呢條路啦。咁所以下一次咧，我哋就會同大家去講下關於糖尿病，即係同肝臟嘅問題啦。好，今日講嘅即係脂肪肝咧，就講到呢度為止啦。咁我哋咧就有啲分享嘅。咁呢啲分享咧就因為MC 就冇同我冇預先，你知㗎係咪？你知我想分享邊幾個㗎咯？OK， 好啊。唔係仲有 Frida。嗱 Frida 嗰個咧，我就要佢出嚟講嘅。講咗先，我同佢講，我上個月咧就搭緊車，即係去緊機場，咁要飛啦，好開心啦，咁喺架車度，咁跟住咧就收到個電話喎，咁我聽唔聽咧？我都聽咁呢個電話咧就由Frida 打俾我嘅，
跟住咧佢就話：阿 Vin，哇！我要講一樣好恐怖嘢俾你聽，好核突嘅嘢俾你聽。你想唔想聽佢啲核突嘢？咁啊，不如俾啲熱烈啲嘅掌聲啦！邀請 Frida 出嚟幫我哋講下啲核突嘢啦。呢個咪 work 唔 work 㗎？work 嘅 Frida 係呢位咧係我哋嘅產品專家嚇，已經玩產品玩到出神入化。佢用邊個玩咧？佢本人啦，佢個女啦，佢個仔啦。咁所以佢講嘅經驗咧係非常之係有根據嘅，佢幫咗好多人。咁啊 Frida 你可唔可以講講點解你嗰日會打電話俾我咧？之前嘅背景，你記唔記得同你嘅仔有關？係，咁其實我個仔就開始排毒嘅，咁佢就今年睇下先，應該係4、5月份咧，佢個濕疹就開始犀利，又有翻濕疹。咁去到6月咧，佢話真係唔得啦，捱唔到啊咁我考試喎，嗰啲階段。佢去到後半段嘅啦，已經。即係捱埋啲考試先啦嚇。主科捱咗。主科係 OK。即係得翻啲閒科。咁佢就開波啦，開波之後咁我就話嗱，你開波咧就要排膽石㗎啦，同埋你每一個液體餐都要排啦。以前咧就因為佢最初係用一啲檸檬汁果瓷嘅，冇乜嘢睇嘅，咁佢以為佢自己冇嘅。咁我話今次即係做咗100分啦，用瀉鹽啦，會好啲啦效果，咁就要去做咯。佢第一次係啦，咁跟住咧就即係6月嘅，你哋走之前嗰星期3嘅事嚟嘅，我打俾你係星期4啊。唔係啊，之前你有同我講過，佢試過排㗎啦。係啦，其實今年咧佢都試過排，因為咧佢就係唔係正規地去排，都係咁樣排。係咁易啦，嗬？其實都有嘢出。OK。其實咁我咧就因為佢咧就排做唔出100分嘅，論論盡盡啊，咁啊飲完嗰堆油之後又走去打機啊，咁佢以為冇分別啊，咁跟住我硬係覺得唔妥啦，咁有時我冇辦法去管佢，因為佢都已經咁大個。咁到有一次咧，就第二朝起身佢喺度嘔，咁佢話：哎呀都唔 work 嘅，冇用嘅，我唔排啦咁樣，最中意講呢句。跟住我就喺度諗，同你打機有乜關係咧？即係你係咪應該瞓低瞓着㗎？係啊，因為你飲嗰支油，嗰杯油咧就跟住要瞓低嘅，呢個係必須嘅。咁我又走去問阿 Fin，因為我話會唔會有關？咁佢話梗係有關啦，咁啊講到一大堆理由啦，咁我梗係將佢嗰堆理由就掉咗俾佢啦。跟住佢又係咩有關係咩咁？跟住佢就跟住嗰個液體餐咧，佢就唔夠膽咁樣啦，就乖啲啦。係啦，即係做足啦，咁就排膽石就有出嘅，但係唔係咁驚天動地，係有嘅。啲咁多啦，好。都有嘢睇啦嚇，咁好啦，跟住就佢又停咗嘅，其實嗰段時間停咗，跟住到6月再正式再排嘅，再正式排嘅時候咧，我就即係同佢講啦，每一 part 都做足佢啦，唔好既然要做就做滿分啦嚇，唔好甩漏啦，漏緊杯啊，即係飲少杯都唔得㗎，我話唔可以咯，咁個份量只有多冇少。咁佢就你哋走之前1、2日啦，佢就排嘅。哇！嗰次其實好，我都有啲驚。咁佢其實就冇一飲完即刻瞓㗎啦。咁第二朝咧就拱佢起身飲埋嗰杯特飲之後，佢都瞓一陣，然後先起身。咁跟住咧，佢就話一起身咧，佢就頭暈眼花啦。即係企唔穩啦。咁啊，梗係衝咗去廁所啦。咁我就聽到咧，佢又嘔啦。即係喺入邊嘔，咁跟住梗係搞一大餐，跟住出嚟咧，我話咩？即係成個人咧好軟啊，即係軟晒。我諗又嘔嗰個情況會令到佢軟晒。咁我話咁你有冇嘢睇啊？佢話有。佢嘔同埋有冇屙啊？有屙。即係上下一齊出嚟。係啊，嗰次啊驚天動地，大家明唔明點解叫驚天動地啊？跟住佢話好可憐，佢話佢好慘啊，係咪啊？佢話咁排膽石咁痛苦，未試過咁痛苦啊！係啊，跟住佢眼前一刻仲要
睇唔到嘢，有一陣子有幾秒鐘咧，佢話直情係睇唔到嘢啊！我話哇，又嘔又痛又暈係啊又好犀利啊！上下都出。我聽佢講，我就有啲驚嘅嗰陣時。點解我要問你？就係要 make sure 之後嗰個，即係佢繼續排毒啦。之後嗰個液體餐使唔使有個調整啊？但係點解你嗰日我係坐喺的士度搭緊車去機場，你就講俾我聽，但你講到好得意喎，興高采烈嘅喎。因為咧唔係，仲有啊，仲唔緊要，仲有啦，你繼續講，我想聽呢個理由，因為時間問題。OK，咁跟住我就問佢啦，咁其實有冇嘢出先？因為你又雖然咁辛苦，我哋都期望有嘢出㗎嘛。咁佢話有即係佢俾咗個型，佢話分開3次去即係排啦，咁就每一次都有咁大咯。咁我話咁3撇咪好大堆咁樣啦。咁我話係咩色㗎？咁啊灰白啊有少少啡啊咁樣嘅。咁我浮面定係即係沉底佢話浮嘅。哇！我話咁你夾埋咪3個高爾夫球？咁佢話係有㗎。咁我話哇你都幾毒下。我話點解你咁多？你人又瘦喎，咁點解佢有咁多膽固醇？即係呢個係頭先我聽你講脂肪肝咧，我都驚佢可能有，但係咧就從來都冇懷疑過呢一個方向，因為佢瘦，佢係好瘦嘅。你聽唔聽到佢打俾我同我講咩啊？佢話阿 Friend， 我個仔排出嚟嘅膽石好似高爾夫球咁大啊！幾個啊？嚇死我啊！我話幾個咁啦。咁你而家信唔信啊？信，其實佢排到我頭先啱啱數過啦，佢應該排到第5次。嚟緊呢個禮拜排第6次。咁每一次都仲有嘅。仲有啊？係啊，仲係唔少喎！哇，我都覺得佢好勁啊！我都好驚訝於佢嗰個，佢唔肯影啊！佢話一見到就會衝走嚇。17啊！我都唔明點解咁細，即係咁嘅年紀。咁所以你就知道啦，點解佢會翻發翻佢嘅濕疹咧？係啊，同埋梗係有啲嘢㗎。嚴重咯，係啦，梗係有啲嘢嘅，所以有時就係嗰個只係一個後期嘅難題，其實可能有一啲隱，即係啦前期嘅嘢，咁其實就冇處理係到，因為前幾次嘅排毒都冇努力啲喺個排膽石嗰度做嘢咯。咁呢個原來係一個關鍵。咁我都其實係意外嘅，對我嚟講，我冇諗過佢咁多噶嘛。佢即係佢個反應係仲勁過我都冇乜反應。佢咁大咁激烈，我都係咯。咁佢都同我 plan 咗嚟緊，唔知禮拜1、2排啦。佢每個禮拜佢都同我講嘅，因為佢有活動，佢就話就到禮拜1、禮拜1夜晚飲，禮拜2排咁樣咯。好，希望你哋越嚟越健康啦。係咯，多謝你嘅分享，可唔可以俾啲熱烈掌聲啊 Frida？所以佢講啲好核突嘅嘢，定有講啲好精彩嘅嘢，係咪啊？咁仲有一個㗎，上一個月咧，我哋講呢個排膽石咧，佢係冇出嚟分享嘅。佢話好似都冇請佢，係咪啊？咁啊，佢咧就今次咧就會願意咧就幫我哋去分享翻嘅，因為佢咧就又係濕疹嘅。咁啊幾個月之前咧，佢咧就個濕疹好嚴重，咁我就要知點解。我問佢你係咪有做足嘢？佢有。咁你講俾我聽，你做咗乜嘢啦？咁啊講晒之後，跟住我話梗係有啲嘢嘅，咁啊要變嘅。咁佢呢個就係佢啦。我變就係變第一個 yogurt 要改變，唔要嗰隻，要呢隻。OK，佢就改。另外我就話你冇排過膽石，佢好耐以前試過。跟住我話今次唔該你排埋膽石。跟住咧就係佢都係好細粒嘅。咁啊究竟有冇嘢出咧？咁我哋不如聽下啦。呢位係邊位 ？Angel。因為其實我最初排膽石嗰陣咧，其實我覺得好痛苦嘅，因為成晚冇得瞓覺咧。我唔知點解飲親嗰杯油之後咧，跟住就覺得好驚，即係唔係應該話好興啊覺得。咁我肝嗰邊好興，跟住就成晚都瞓唔着咯。咁所以咧，我試過第2次排膽石咧，就唔見有嘢出喎。咁我諗，哇正啦，冇嘢出，即係 OK 啦。咁於是乎以後咧，我就唔肯排膽石啦。咁跟住我揾阿 Fin，跟住話佢話唔係嘅，你一定有膽石嘅咁咯。咁因為佢有一大笪啊嘛，你嗰大笪嘅即係係啦濕疹啊嘛，係啡色嘅，即係好似人哋結痂咁樣啡色嘅。咁所以我話冇可能嘅，你做足我哋咁多嘢食，我哋咁慘得有呢個結果係唔 work，係冇可能嘅。咁所以就要去調整。咁我去排膽石做晒即係食喐日啦，咁同埋頭先講緊飲多啲油啦，跟住就仲有飲多啲菜汁啊嗰啲咁咯。
咁尤其是跟住因為阿 Fin 嘅鼓勵，我先走去排膽石。如果唔係，我真係唔想做嘅。咁我就喺度排膽石咧。咁我發現第8次嗰陣咧，就真係走幾粒咧，好似個高爾夫球咁大嘅膽石出嚟咯。咁係白色嘅真係，咁一大嚿咁樣。我其實諗住我差唔多收檔㗎啦。我諗住話我都差唔多第8次。差唔多啦啩咁樣咧，咁我諗住，跟住點知嗰啲，我見到咧係上次阿 Fin 開會嗰陣咧，就即係講嗰個膽咧，就個膽囊係一個兩頭尖，跟住中間個圓噶嘛，咁我就應該係咧開頭就細粒，跟住突然間咧就好大粒，然之後我之後再排咧就我頭先話有幾粒好似高爾夫球咁嘅物體，但係長條嘅，咁佢幾嚿嘅喎。跟住嗰次就係次次都嗰次嗰啲膽石全部都好大嚿㗎，一碌碌咁樣。咁之後嗰次咧都仲係一嚿嚿一個圓形咁嘅喎，一個好似10蚊，仲大過10蚊銀啊！睇到個 size 啊，可以出高爾夫球咁大嘅膽石，就係都係一碌喎。即嗰次第8次之後第9次都係咁啊？係啦，咁第10次咧就開始細翻啦。但係都唔細啊，講緊啊黃豆啊，講綠豆咁樣咯，都唔細㗎，係咁樣咯。未去到芝麻，未去到芝麻，慢慢排啦，咁樣咯。咁我想講啦，即係呢度做足呢兩個嘅改變，你嘅濕疹有冇改變？我濕疹啊，其實我濕疹就最好嘅時候咧，就係變咗粉紅色，就平晒，冇粒突位咯。所以係。你作出嘅行動其實係你自己睇到個分別係好有分別。係啊，係有分別㗎。我記得㗎，因為我請佢入去睇啊嘛。係啊，大家女仔唔緊要，其實做晒佢除條褲俾我睇啊嘛，我先睇到個。係啊，咁樣咯。咁但係就我要繼續努力咯，其實係。係啦，身體因為係惡化，係用咗好多時間惡化，而家要還原，有時都需要一啲長啲嘅時間。我中間又有啲事，咁我就排唔到膽石嘅。咁所以就停咗一陣，咁而家又可以回鬆翻咯。咁好。咁真係我就覺得個排膽石真係好重要，因為真係好大嚿。我其實有啲我都有影相翻，有影相。咁係啊，唔知邊個夠膽會俾人搞睇。有時間可以睇下咯，好嗎？好多謝你嚇，多謝你 Angel，唔該晒你嘅分享。不如講翻啲核突嘢嗬。唉，好嘅，咁啊。交翻個咪俾 MC 都有幾個朋友咧，就都會出嚟分享嘅，咁所以多謝大家嘅出席。不過最後係咪其實不如我訪問埋啦，變咗你唔使行出嚟咯。咁啊，仲有邊個係會想訪問㗎？有冇一啲特別嘅分享？有冇？有，係咪 Benny？ 好，好 Benny， 多謝你嚇，頭先啲相片。睇咗咯。咁 Benny， 你可唔可以講俾佢聽，其實脂肪肝會導致一個人係你自己當時個感覺會點㗎？個身體有冇咩反應㗎？其實知唔知㗎會？除咗醫生講。嗰陣時23歲幾啦，已經係抽血嘅時候已經話，哇好結喎啲血咁，好深色好黑色嘅時候係，咁就到睇報告嘅時候就驚啦，就係嚇到好驚啦，話哇你血脂好高喎，脂肪肝喎，咁西醫就話。你要戒口啦，要變啊！如果唔變，就會有1/4機會變成咩咧？就係肝硬化、肝癌嗰啲啦。咁啊，聽見好驚啦，咁啊戒啦咁。咁但係要戒，即係唔好食下晝唔好食碟頭飯，唔食肉咁啊，邊度食咧？食啲乜咧？咁要食好清嘅嘢就處理唔到。咁嗰陣時個人個情緒好大嘅，好容易好肝火盛嘅，真係嚇咁好容易鬧人嘅。咁亦都係瞓覺瞓得唔好啦，瞓醒覺好似係冇瞓過咁樣。有陣時亦都好難，即係好難入睡啦，都好多夢啦。有陣時成個瞓覺嘅質素係好差咯。咁即係講我哋嘅肝係需要我哋休息，佢先至可以排毒㗎。大家都知道嗬。咁所以如果瞓得唔好咧，更加傷害嗰個肝臟。咁你而家咧，而家你嘅身體個情況又係點樣？你有冇試過排膽石啊？有嚇，有一樣同有啲類似經歷啦。咁啊未試，我揾機會要再做翻下啦。咁就而家係點啊？而家就係通常一上床就即刻可能10分鐘、5分鐘內就瞓着啦。咁跟住就成晚係冇乜夢法嘅嚇。咁啊跟住係瞓醒覺係好精神啦，好似叉夠電咁樣。咁個就係好大嘅，即係好舒服嘅，因為即係好長時間咧係個人就係瞓醒覺好似冇瞓過，咁跟住日頭做唔到嘢，成日日頭個人好似遊魂咁樣咧，好辛苦嘅。有陣時真係亦好影響嗰個人生個生活個情況咯。
OK， 好多謝你，佢就係我哋嘅真實個案，我哋俾啲熱烈掌聲吓，多謝 Benny 啊。咁啊，仲有邊個係會分享嘅？係咪喬麗啊？喬麗，你係咪有啲精彩嘢講噶？我哋俾啲熱烈掌聲啊！我請阿喬麗講。我件衫好靚喎，你估下佢件衫喺邊度買啊？嗱，好，喬麗，你有冇最近排過毒？有，就係睇先，我哋去法國之前，去巴黎之前，巴黎之前佢要貪靚啊，要最靚嘅狀況之下去，係咪？係啦係啦。咁你可唔可以講下你排毒，你有冇排膽石啊？有，每一個禮拜我排膽石。有咩得着？我自己都唔，即係開頭我都有拍攝嘅。即係又跟住俾阿 Benny 睇，聽 Benny 話好核突啊，跟住佢話唔好再俾人睇啦，即係好核突。佢話要上次你喺呢度咧，即係嗰啲靚啲啦，即係揀過嘅，係啦，揀過嚟。咁我嗰啲真係核突。跟住嗰個其實第一次嘅。OK， 我哋講一講個背景啦。喬麗，你本身咧就係之前係有一個難題嘅，係啊，咁就係個甲狀腺嘅問題，嗬。咁咁你嘅身體又係點樣嘅？你可唔可以話你係屬於好健康嘅身體狀況嘅以往？哇，好差，即係即係其實由頭到腳咧都係有問題嘅。咁但係你知道甲狀腺係會影響成個人嘅內分泌嘅。係啊。咁所以係會有好多問題出現嘅。係啦。咁但係一般人咧就當個甲狀腺發大咧，個醫生嘅處理方式係咩啊？食藥咯，食藥縮唔到咁點？你有冇切到啊？冇。係啦，仲喺度嗬？喺度。就容許佢點啊？還原翻。咁你可唔可以講下，當你排膽石咧，因為你本身有呢個難題啦，你嘅膽石會唔會係真係頭先啊芝麻咁細啊？因為咩 size 啊？你俾唔到圖畫我哋睇，但可唔可以講下 size 啊？哇，size 都好大㗎。頭先你哋講嗰啲咧，我就奇怪，咦？點解排膽石2日唔流質啊嘛？冇嘢食，點解咁多嘢出嘅？即係當時我都嘔晒㗎，唔通前幾日嗰啲冇理由㗎。咁我食嗰啲飲嗰啲蘆薈汁加瀉鹽咧 ，Benny 教我兩盒瞓3次。我嗰陣時調轉咗3盒，我瞓2次，我係咪食得多咗？跟住佢打電話俾我，你屙咗幾多次？我話哇，真係多到，哇我咁多啊！哇係啊，跟住佢度，哎呀，你夠，即係佢知道我夠，佢話唔緊要，好多人搞錯嘅，係啦，唔緊要，即係嗰個腦咧就係啊，諗住係啊。屙到咁多，你諗下屙到真係夠到我嗰個最後飲油嗰度咧，時間拖長嘅，應該嗰個鐘頭我仲屙。咁但係你咁樣講就好容易俾人有一個錯覺，就係你係屙咁，即係嘅出嘅都係排便，即係啲唔等使嘅嘢。但係我想問下啦，你要識分咯，你2日已經流質，你先至流質做噶嘛，咁即係冇乜固體嘅嘢。係啊。咁你諗下就係飲完油。第2日所出嘅嘢先至係膽石嚟噶嘛？係啊。咁膽石有個特點嘅，佢浮喺度嘅。咁啊，糞便啊，污糟嘢咧就係沉落去嘅。浮嘅。好多啊！跟住我話：咦，我食嘢唔消化，我仲係同阿 Benny 講啊，唔消化，我食啲嘢。我諗下，我食乜嘢消化咧？冇嘢啊嘛，流質。咩顏色㗎？咩色都有咯。咩色都有，咩 size 啊？即係好多咯，好臭啊，非常臭啊，係啦，我都試過一次嘔出嚟咯，我聞到嗰啲臭味，忍唔住嘔啊，後尾我唔敢啦，我當時去嗰陣時咧，我快啲冚住佢就衝，係啦，我唔敢再睇啦，係啊。咁所以嗰啲膽石咧，就如果係咁差的話咧，你估幾耐啊？嗱，冇錯，嘔咗好多年啊。係啊。咁你排幾多次啊？嗰個膽石開始變翻細未啊？變翻芝麻未細㗎。由於去巴黎我停咋，即係我遲啲就繼續，仲係大粒㗎。哦，OK。咁嗱，呢個就係每個人你自己做過，你自己會知嘅。睇到個 size，就真係要變翻芝麻咁細咧，咁就清啦。即係仲係幾大啊？呢個係哇，係啊！最後一次我要停咧，就唔知第2、第3日要飛去咧。我睇仲咁大粒。OK， 哇！咁即係
咁多年嚟嘅難題咧，就即係要清一清咯喎。係啊，係啊，係啊，好啊，多謝你嘅分享，我哋下次聽下你嘅好消息，好唔好？好。最後一位係咪啊？係，最後一位係咪有人都會出嚟分享㗎？會嘅係咪啊 ？OK， 我哋俾熱烈掌聲 ，Frankie。好，咁啊，膽石我就今次冇乜特別大分享。點解咧？就我其實做咗好多次嘅9日排毒嘅。咁最近一次咧講，咁就係舊年嘅12月頭。咁發覺咧就我出濕疹喎。咁點解我會排毒咧？就我幾廿歲都未試過出濕疹，突然間出濕疹喎咁樣。咁即係話一個信號咧，就話依排就應該開始要做排毒啦咁樣。咁啊決定就係12月頭開始做。咁好快。咁你俾個背景資料佢哋啦。咁大家成日都聽到噶啦。我去買嘢咧，我買親嘢咧，我要望一望喺邊度嚟嘅咧。咁如果係 Made in China 咧，我就會通常放翻低嘅。咁呢個我有得選擇。咁但係 Frankie 咧就係大老闆嚟嘅。咁但係通常香港嘅大老闆喺邊度設廠啊？咁所以佢經常要翻去。你會唔會喺嗰度食嘢㗎？會。咁但係咧就係喺大陸我就唔係長時間嘅，我每個星期都係一次嘅。咁但係始終都係一個累積啦。咁你香港食物啊、空氣啊都係差㗎啦。咁啊，只不過就係一個長時間。因為我就隔咗比較長嘅時間咧，就冇做過排毒啊。咁今次因為發現都有濕疹咧，就即係提一提我自己要做翻排毒啦咁樣。咁但係我今次諗住咧就做1個月嘅咁樣。咁個濕疹咧就好快脆喎，2日流質日咧，頭2日流質日我已經處理晒，你已經冇咗啦。咁但係我覺得就係呢個只不過信號嚟嘅，咁我都要繼續堅持咧做30日啦咁樣。好啦，咁啊做咗大概第3個禮拜度咧，個身體又有第二樣嘢發現啦，就係又係出類似濕疹喎，但係有少少唔同喎。咁上一次濕疹我就冇睇醫生，即係我睇翻有濕疹嘅人嘅情況咧，同我自己好似啊，咁我就當嗰次係濕疹啦咁樣。咁嗰次係2日搞掂，但係去到第3個禮拜度咧，似但就唔係濕疹喎。咁我今次就真係去睇醫生啦。咁去睇醫生咧就確診咗就係皮膚敏感。咁皮膚敏感咧，你又唔知道咩令到你敏感噶嘛？咁我咪就用我自己嘅方法咧，就係不如繼續去排毒啦，做耐少少啦咁樣。咁我一路做咗大概係講係5個月。咁就唔係5個月之後先至解決到嗰個叫做皮膚敏感，係大概個零月到啦。我12月頭開始排毒，我去到過舊歷新年嗰陣時已經冇咗嗰個叫做皮膚敏感啦。即係大概我諗係頭啖尾都係2個月到處理到啦。咁但係因為我做開咗啦，同埋因為好多人做9日咧，最難過就係嗰2日流質噶嘛。咁我已經做開咗，我習慣咗個流質日，我就算我翻大陸我流質咧，我都冇問題，即係最多帶多啲嘢上去，一路繼續飲嘅啫嘛。咁我習慣咗，既然係嘅，不如我就做耐少少啦。我一做咗5個月，我5月頭先開始停。但係因為今次我做呢5個月嘅排毒咧，就比較懶少少啦，就冇做過呢個叫排膽石，係最後一次嘅流質，即係5個月後嘅最後一次先做一次排膽石。但係嗰一次咧就效果唔好，出唔到咁但係因為我做咗5個月啦，我要停啦咁樣。咁停咧我正話聽完個阿 Fin 講啦，咁我應該咧就係嚟緊每1個月都要做一次起碼啦。咁即係嚟緊有日子咧，我每1個月咧都會做一次9日。咁主要係做排膽石嘅啫，係嘛？咁就算我做咗呢5個月嘅排毒咧，我有另外一個得着啦。咁咧，因為過往咧，我自己本身咧，即係做生意咧壓力比較大啊。早幾年咧都無端端咁就即係自己啲情緒又有少少失控咁樣，即係啲 EQ 突然差咗好多。一見到問題咧都即係好難處理啊，又發脾氣好多嘢啦。即係我老婆就即係喺我身邊就話呢幾年都幾難頂咯咁即係你知，即係人嘅情緒一唔好嘅話，你會表現咗，尤其是你身體語言啊，或者講出嚟嘅說話咧，都可能唔覺意地傷害咗身邊嘅人都唔知嘅其實，但係可能係自己控制唔到嘅。咁今次做咗成5個月嘅排毒咧，就發覺咧佢情緒咧啲 EQ 高翻啦，即係面對困難啊問題咧都好容易去處理到，
其實因為人生好多時都不斷都好多問題發生㗎，就只不過你係用乜嘢態度去面對啊嘛。但係我早幾年咧，其實我都積極嘅，但係因為個人係失咗平衡啊，可能身體裏邊唔知缺乏咗某一啲嘢咧，令到我想控制都控制唔到嘅。咁當其實 EQ 好低嘅，咁今次經歷咗5個月嘅排毒之後咧 ，EQ 就高翻啦。咁啊，我呢個咧就係好深刻嘅得着嚟嘅，呢個就係。好，恭喜你嚇！咁我下一次有機會咧，同你咧就分享呢個排膽石啦，好嘛？OK， 好，多謝你 Frankie 嚇。咁我哋都曾經講過關於情緒毒排毒咧就可以清走，你可唔可以諗下，即係可以咁樣去排毒，係可以避開咗好多女性而家或者男士都要踏入要做嘅嘢，就係要睇乜嘢精神科醫生。或者咧就係避開咗要食精神科嘅藥，因為抗抑鬱藥咧係我諗全世界最好賣嘅藥之一嚟嘅，但係佢嘅傷害係可以好大嘅，好傷我哋嘅肝臟。咁所以變咗我哋可以避開咗佢，其實係好好。所以我哋成個排毒理念咧，你發覺我哋不停講啲唔同嘅角度，就等你可以睇到佢幾廣泛。今日只係講一個話題。下次我哋就講糖尿病另外一個話題，咁所以我哋就有唔同嘅話題去講下，但係好得意嘅，最終要健康就唔係話你頭痛係食頭痛藥，或者係食一個保健品只係補個腦，唔夠嘅。最理想係可以全個人翻身，排毒就可以讓你全個人翻身。最快嘅翻身當然咧就係我哋嘅皮膚，但係原來不知不覺地翻身緊嘅，我哋唔覺嘅就係我哋嘅肝。所以如果你係有脂肪肝5%、1%、10%、20%，你肯去排毒，你肯去做啱嘅嘢咧，佢就靜靜雞幫你翻身。你話好唔好？咁所以你要得着係非常之大嘅，所以鼓勵大家要學識同埋同人分享。咁啊，最後咧我就有個宣佈嘅。咁啊，呢個宣佈係乜嘢咧？就係我哋咧就係嗰個 FDP 咧。咁啊，我哋咧就係會有一個係限量版出現嘅。咁由今日開始咧，就呢個限量版係要出現。咁咩限量版咧？咁係咪唔要排毒啊？梗係唔係啦，乜都要啦嚇。排毒只係咧有3隻產品咧，我哋就係讓大家咧就係有唔同2個選擇嘅。咁啊，而家嘅 FDP 咪有呢一個護膚品嘅，係咪啊？有洗面啦，有收縮啦，潤面啦，3支嘢係咪啊？咁啊，新嘅限量版 FDP 咧就可以讓你呢3支嘢咧就用另外2樣嘢取代。第一個咧就係 FDP 嘅 Special 1號。咁呢個咧就係呢3支嘢咧就可以用呢一個面嘅 serum 精華素去取代，所以你可以唔要嗰3支嘢，就要一個面嘅精華素。咁第二個限量版咧就係你係可以唔要面又唔要呢個，要咩好咧？眼嘅精華素。係啊，即刻有人計數，咦，貴啲㗎喎咁。咁既然係要優惠大家嘅，咁梗係要優惠翻你咧，就係話點啊？個價錢係一樣嘅。咁你識計數嘅話咧，咁如果你揀呢個面嘅精華素咧，就慳翻200幾蚊。咁如果你識再計數咧，就係即係要眼嘅唔要面嘅，咁慳翻100幾蚊。咁所以咧呢個咧就係額外送俾你嘅。不過呢個限量版只係至到9月30號，咁就會停嘅。咁幾時開始啊？今日好定下個禮拜好咧？咁好啦，就係今日啦。咁所以呢個咧就係今日咧就係送俾大家嘅。希望大家如果喜歡咧，你可以enjoy。咁啊，嚟緊咧就係我哋喺9月份開始咧，就會即係再去講翻我哋其實個護膚品，好多人係唔知，即係知好嘅啫，但唔知點解咁好。咁我哋都要去講翻係點解咁好。咁所以到時咧就即係希望你哋可以明白到，睇到個皮膚嘅分別嘅。OK， 咁我哋今日嘅會咧就喺呢度結束啦。咁啊，多謝大家。本音頻為機智匯集有限公司所擁有。如未經本公司書面許可，嚴禁翻錄。我們不能保證本音頻所提供的技巧對閣下切實可行，但我們相信其中的意見定能協助閣下建立強大而利潤豐厚的生意。如閣下願意跟隨由成功人士設定的系統，運用機智匯集的培訓會議及音頻，你的成功機會定能大大增加。本音頻為機智匯集有限公司所擁有，
如未经本公司书面许可，严禁翻录。我们不能保证本音频所提供的技巧对阁下切实可行，但我们相信其中的意见定能协助阁下建立强大而利润丰厚的生意。如阁下愿意跟随由成功人士设定的系统，运用机智汇集的培训会议及音频，您的成功机会定能大大增加。Audio recordings may not be altered in any way, published in any form, used for any commercial purpose, or sold without written permission by Organic Vision Limited. We cannot guarantee success in your business, but we believe that if you learn and use the trainings in the Organic Vision education system, it can enhance your chances to create a bigger and better business.